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栗子研究所。今集我哋繼續探索珠海橫琴。首先嚟到位於創新坊3樓嘅國家地理探險家中心，係由美國國家地理雜誌正版授權嘅親子高科技室內遊樂場。基本票價方面，平日每位110蚊，特別日子就130蚊。1米以下嘅小朋友就係免費入場嘅。全場一共有15個遊戲項目。對於小朋友嚟講，應該好有新鮮感，而且遊戲性質比較溫和，多數項目幼兒都可以玩。不過個別有啲遊戲，例如成網陣或者 VR 體驗，太細嘅小朋友就未必玩到啦。呢度有唔少項目都會俾小朋友親自動手探索，有時尋寶，有時就玩沙，比普通嘅 Playhouse 好玩好多。如果剛好到咗指定時間，仲可以嚟到想像再做呢度做手工。今日嘅手工體驗係填色塗鴉，工作人員一早已經準備好材料，俾小朋友自由發揮，唔使額外收費。如果仲未放夠電嘅話，呢度仲有啲特別消耗體力嘅項目。私心推薦野外競速，設計師腦洞大開到竟然想同動物賽跑。走之前仲可以行下紀念品店，或者幫襯一下餐廳再走。唔經唔覺已經玩咗2個鐘頭啦，即刻出發去下一個目的地先。由橫琴海悅酒店出發，大概15分鐘車程，就可以嚟到位於橫琴口岸附近極具歐陸風情嘅勵駿旁都廣場啦。咁而家嘅時間咧係挨晚大概係5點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咧佢係未着燈噶。咁我哋咧而家先俾大家睇一睇咧，佢日頭嘅時候咧係咁樣啦。咁夜晚着咗燈之後咧，又係另外一種感覺噶。咁所以一陣間着咗燈之後咧，再影俾大家睇睇佢係點噶啦。反正仲有時間，我哋先去商場行下。不過唔知道係咪商場比較新嘅關係，大多數商鋪都集中喺地下同埋負1樓。我哋嚟到嘅時候，2樓或以上嘅鋪位都係十室九空，似乎可以行嘅嘢都唔多。咁而家咧去到5樓啦，5樓咧就開始咧真係多翻好多餐廳啦。咁你發覺咧喺珠海嘅話咧，好多地方都食生蠔啊！我諗佢呢度咧比較出名就係海鮮類嘅食物啦，特別係生蠔啊。差唔多到亮燈嘅時間啦，即刻翻去地面先。果然已經着燈啦。咁而家咧已經入夜咗噶啦，咁大家見我身後咧勵駿旁都廣場咧已經係亮咗燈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哇！完全同啱啱咧未亮燈嘅時候咧係2種完全唔一樣嘅感覺啊！打完卡，我哋就繼續到處覓食啦。咁距離勵駿旁都廣場大概1公里多嘅路程咧，咁其實就會去到橫琴中央匯啦。咁橫琴中央匯咧，亦都係橫琴咧一個相當有名嘅地標啦。因為呢一邊咧有相當多嘅餐廳咧，可以俾大家選擇㗎。咁加上咧佢營業嘅時間咧都係會比較夜少少啦。如果你係住橫琴區咧，又想係覓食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可以嚟到橫琴中央匯呢邊㗎。咁我橫琴中央匯入咗嚟之後咧，咁其實都覺得幾舒服㗎呢邊，因為其實佢中央咧係一個露天嘅一個好似廣場咁㗎。而家咧其實大概我諗都有6點幾嘅時間啦。其實而家咧都差唔多到飯點㗎啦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都幾少人啊，即係唔係我想象之中咁多人咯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啦，因為啱好見到人哋喺度唱歌啊，睇下咩事先。原來呢個歌手咧可以點歌㗎，不過講真係好好聽嘅。咁其實呢度成個區域咧就好少其他嘅商鋪啦，主要都係餐飲為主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呢一度咧都係幾吸引咧旅客嚟嘅，因為佢成個呢個環境嘅格局上，
就係主要係餐飲業為主啦。咁所以大家喺呢度咧應該都可以揀到自己中意嘅即係美食㗎。由於地方真係好大，唔想慢慢行嘅話，可以先上大眾點評睇下。不過聽聞橫琴有一間潮汕牛有好多香港人幫襯，我哋就再次轉移陣地，去到寶中路了解一下。咁我身後咧係橫琴鎮嘅商圈嚟㗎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喺呢條街上面咧，咁其實非常之多餐廳啦，亦都係相當出名嘅美食街嚟㗎。咁如果大家去長隆嘅話咧，而又想出嚟去揾餐廳嘅話咧，咁其實不妨咧可以嚟到呢一邊㗎。見咧都係打邊爐嘅餐廳啦、大排檔啦，或者係燒烤類嘅咧會比較多人食㗎咯。咁我哋今晚嘅餐廳咧，亦都喺呢條街上邊㗎。講嘅就係呢間位於寶中路嘅16朝大排檔啦。喺出邊排隊嘅人咧真係好多㗎，我建議大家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喺大眾點評網咧，你先排咗個隊先。如果唔係話嚟到咧，你飯點嘅話咧，就未必係即刻可以入去㗎啦。咁終於入咗啦！你坐邊邊啊？你坐嗰邊。啲店員咧都非常之忙啦。我哋入咗之後咧，其實講真暫時未有人理我哋嚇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睇一睇餐牌咧，到底有啲咩嘢食先。咁 menu 咧其實就係掃碼落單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冇人理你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先睇下咧到底有啲咩食啦。OK， 咁啱啱咧我已經係掃咗呢個 QR code 噶啦。咁其實咧我發覺咧每一次咧返國內咧去用呢個 app 嘅時候都好得意㗎。我哋習慣上咧就係開相機跟住掃 QR code 噶嘛。咁其實你係掃唔到任何嘢㗎。咁你要打開微信啦，你打開微信嘅話咧先再掃呢個 QR code 咧。咁就係成個 menu 噶啦。咁我哋啱啱咧見到咧，佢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主要係一啲養生湯底啦。咁大家可以先揀咗湯底之後咧，再揀食材啦。我見養生湯底咧，其實有牛骨清湯鍋啦、招牌牛腩鍋啦，亦都係推薦嘅湯底嚟㗎。咁另外亦都有清湯啦、麻辣鴛鴦鍋，同埋一啲重慶紅油麻辣鍋啦。牛骨菌湯鍋底啦，同埋潮汕苦瓜黃豆鍋㗎。咁我見大部分推薦咧，其實係呢個牛骨清湯鍋啦，同埋呢個潮汕苦瓜黃豆鍋咁。除咗湯底之外咧，咁第二 part 咧，其實主要就係一啲牛肉類，大家可以選擇㗎啦。咁啱啱咧喺我未落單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點解我嘅購物車裏邊係會有嘢嘅咧？原來咧呢個 tissue 啦，同埋自助調料費咧係一定要強制性加入去嘅。咁 tissue 就係3蚊一包啦，咁自助調料費咧就係10蚊一位。咁所以咧基本其實佢已經收咗你，譬如我哋係2個人嘅話，就係23蚊嘅基本費用㗎啦。咁我今日咧決定試一試佢嘅招牌牛腩鍋先，因為佢係雖然係貴少少啦，佢48蚊一份啦，咁但係咧佢係強力推薦嘅一個湯底啦。咁我試一試呢個有冇伏先啊嚇！咁另外咧喺牛肉方面咧，如果你係人多啲嘅話咧，咁其實你直接可以嗌佢1斤嘅牛肉啦。咁但係我哋人少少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就可以嗌切片嘅牛肉㗎。咁其實逐份計嘅啫。嗰個件咧大概佢嗰個價錢咧都係30幾到40幾蚊人民幣係一碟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落單先。咁啱啱咧入咗之前咧，咁當然我先睇下大眾點評網上邊咧有冇優惠嘅套餐或者優惠券啦。咁其實咧大眾點評網上面咧都幾多優惠券啦，同埋套餐㗎。佢呢度咧係點選擇我已經係買咗嘅優惠券咧。咁其實咧喺佢嗰個QR code 咧掃咗之後咧，你可以掃到落去最低咧，其實會有一個套餐㗎。咁譬如咧，你係美團團購啦，或者大眾點評網，你係有團購套餐嘅話咧，你可以喺最下邊嘅套餐呢一欄咧揀翻你嘅套餐㗎。咁另外咧，大眾點評網上邊咧，咁可能你都會係額外可能淨係嗌呢個生蠔啦，或者淨係額外嗌呢個飲品啦。咁你就可能咧先買咗呢張飛之後咧，先去埋單嗰邊咧去驗證咗，跟住佢就會攞生蠔啦或者飲品俾你嘅。咁你自己最終嘅埋單咧，係只係埋單你掃 QR code 落單嘅一啲項目嚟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需要注意翻啦。有時我都唔太明白點解做優惠要做到咁複雜，落個單都要同店員查詢好幾次。未開始食之前，顧客嘅體驗已經大打折扣。我哋嘅牛筋丸加大版已經到咗啦！哇，呢個牛筋丸咧，其實佢係熟噶啦，咁大家可以另外嗌係生嘅咯。咁牛筋丸好大個啊！我哋喺度研究緊咧，呢個牛筋丸咧咁大個，點樣獨嚟食咯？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係嗌咗呢個哇勁大版嘅生蠔啊！呢個生蠔大家睇下，
冇錯啊，係同我隻手係一樣咁大啊，好大個生蠔啊！咁大家要記得咧，呢個大肉丸咧，同埋呢個生蠔咧，其實都係要煮嘅，因為啱啱咧呢個肉丸咧，其實佢喺落單嘅時候，我見佢寫係熟㗎啦，我以為係唔使煮嘅，咁但係我都覺得有啲古怪㗎啦，所以咧我決定咧都係問一問店員啦，咁佢話其實要煮嘅，咁大家煮完之後咧唔使擔心，唔係話一口咬咗佢嘅，咁你煮完之後咧，其實你俾店員咧叫佢幫你切咧就可以㗎啦。咁啱店員咧就係提醒咧呢個生蠔咧，其實係要攞3分鐘嘅。咁我諗大家都唔適宜就咁係生食嘅。咁大嘅生蠔的確比較少有，雖然煮熟之後會縮水，不過依然比一般嘅大好多。最重要嘅係佢的確係夠新鮮嘅。咁呢一款牛肉咧，其實係瓷餅啦。咁雖然佢上面冇嗰個 label 喺度啦，咁但係咧，如果真係大家想知咧，可以睇翻嗰個小票啊，細細張嗰張啦。咁其實佢都會有寫咧呢一個上台嘅係邊一款牛肉嚟㗎。咁好似呢一份咧，咁其實就係雪花，呢個係吊龍伴。啱啱第一 round 嘅肉咧已經係嚟咗㗎啦，咁我哋嗌咗咧3份牛肉㗎，咁包括係瓷餅啦、吊龍伴啦，同埋雪花㗎。咁因為咧我哋自己咧都唔想食係太過瘦㗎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嗌咗，譬如好似吊龍伴嘅話咧，個肥瘦相間咧會多翻少少㗎。咁我哋而家咧逐款牛肉咧試下佢嘅味道如何啦。咁我先試呢個咧係瓷餅嘅。瓷餅嘅牛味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香嘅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瓷餅咧，佢就係比較韌身一啲啊。我就可能比較中意食稍微再肥少少嘅。咁我第二款咧，就先試下呢個吊龍伴先。咁吊龍伴咧，佢就係會肥瘦相間嘅位咧，會比較多少少嘅。咁咧，我自己本人咧就比較中意吊龍伴嘅，因為吊龍伴咧佢食上去咧就冇啱嘅瓷餅咧係咁韌身㗎。咁下一個咧，我哋就試個雪花啦，咁亦都係我比較期待嘅。咁雪花牛咧會比啱嘅吊龍伴咧就更加係嫩滑一啲啦，香口一啲嘅。不過其實我覺得吊龍伴其實都係唔錯嘅，所以我而家都係有啲心大心細，究竟我下一 round 咧係食邊一種？考慮期間，我哋先試下呢個巨大化牛丸，要再6-4分鐘先可以食啊！呢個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同普通牛丸咧冇乜太大嘅分別，咁純粹佢係巨大化咗咯。咁啱咧，我哋食完一 round 之後咧，我哋發覺咧，其實最中意食咧都係呢個雪花牛肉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哋直接咧就嗌咗1斤啦。咁而家我哋繼續開餐啦，都幾聚手啊呢一盤。咁我哋而家咧已經食完呢個16朝牛肉火鍋啦。咁先講講今次嘅用餐體驗先。咁首先咧，講真，佢啲牛肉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好食嘅。咁另外講一講翻佢嘅價錢啊。咁最後我哋埋單嘅時候咧，如果係加埋我哋啱啱團購嘅價格咧，咁其實都要499蚊啊。咁我哋今日咧係2個人用餐㗎。咁所以其實接近係500蚊人民幣嘅話，其實人均咧都要250蚊一位嘅。咁最後咧，其實我哋貴在咧喺我哋最後嘅雪花牛肉拼盤上邊㗎。咁嗰度咧都要係200零蚊左右㗎。咁如果係計翻咧人均係250蚊人民幣嚟講嘅話咧，咁講真呢個價錢咧喺國內嚟講嘅話就唔算係好平嘅，因為佢其實唔係一個放題或者自助餐啦，佢其實係散嗌㗎。咁另外咧，因為佢嘅環境咧亦都係有少少局促啦。同埋因為係店員都非常之忙碌啦，有時你係嗌服務員嘅時候咧，佢都未必即時可以過嚟㗎。咁加上咧，其實講真，洗手間咧又真係有少少線啦，同埋係有少少即係我認為係唔係話特別乾淨咁，所以咧整體個環境上邊咧就會俾人一種好趕急咁嘅感覺啊。咁所以如果係想用餐係舒服嘅環境嘅話咧，咁可能呢度都未必話係完全滿足到你嘅要求啊。咁但係嘢食嚟講嘅話，我覺得咧真係牛肉咧佢真係冇問題嘅。咁今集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